係咩？你係咩意思？係話佢係咪靚女啊？定係話有冇提過啊？如果係講佢啊，好啦，靚女啦，靚女啦，扮起上嚟真係好靚㗎。喂，慧嫻，喂，黃凱芹你好嘞噃，你喺度㗎原來，唉，失敬。你好嘞噃，做乜事？你告住喎。我覺得當年咧，你係有兩個樣㗎。係，我就係印象中你係當年嗰個樣。喂，唔係喎，我覺得慧嫻個樣改變唔算太多啫喎，即係你唔好計佢。而家靚咗好多喎。哦，係。終於都識得兜翻啊，黃凱芹啊！其實呢句説話咧冇讚到㗎噃。是但咧，真係慘啊！我唔知你講乜嘢？啊，頭先咁啊，因為我哋節目一開始嘅時間咧，黃凱芹咧講翻咧，你同佢以前嘅瓜葛。咩啊？係乜嘢咧？佢話你啊，成日呃個妹俾佢。我以為你問我係咪奸弟嘅？呢呢個講唔講得㗎？係咪唔講得㗎？隨便講啊！咩叫奸弟啊？唔知喎。我話黃凱芹切金地喎。哦，我哋互相踐踏啦，係咪？點解踐踏啊？我話佢似印度人啫。話你似金地係所以佢就將佢嗰個黑黑實實嘅妹應該俾我咯。所以我就覺得佢哋好配，因為我妹好似印度女人㗎嘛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哋好襯㗎。但係黃凱芹咧，除咗嫌棄我之外，嫌棄埋我阿妹喎。咪係？係咯。我記得你當年咧喺架車度咧翻緊屋企，你嗰陣時住呢個嗰間乜嘢大廈啊？邊度㗎？係咪國際大廈？一定係全香港最貴嗰間。係啊，咩國際大廈定乜鬼啊？咩國際大廈、國際賓館咩家陣？唔係你嗰啲大廈每一等都有個國家名㗎嘛，咁㗎嘛係嘛？國家名即係地域名。哦，冇。地域名咩啊？求其啦，咁啊點啊？諸如此類啦，即係我送緊佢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喺車度咧，咁佢就我妹咧好好噶，咩啦好乖。咦，你會送人翻屋企嘅咩？好靜噶我妹咁。我覺得係公司嗰啲唔覺意，一定逼我哋兩個坐埋一齊。係咯，冇理由嘅。我送佢嗰啲咧。咁我一路初期一路聽咧，覺得哇驚為天人咁樣嘅，但係最後一句黑黑實實，幾驚。黑黑實實唔好咩？咪係咯，都唔知幾健康啊。係，但係點解你最後幾好生養生埋 BB 啊？最後唔撮合下啫，見你佢話連見你機會都未見過喎。係咩？係啊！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講緊慧嫻而家要開演唱會啊！咁呢個啱啱插去啫嘛。唔好講人哋以為佢嘅演唱會黑黑實實啊！我猜過你啦。佢係咁樣嘅把口咧，唔收。白白淨淨啊！係啊，好啦，今日咧。睇咗你啲 show 啦。佢冇所謂。你試下。好啊。係，好啦，拗完交未啊？嗌完啦 OK， 好啦，嚟啦，嚟呢個正題咯。今日啊，慧嫻開呢一個演唱會嘅招待會啦。係。喂，一定咗幾時做嘅？7月4號同埋5號。哦，7月4號、5號嘅，係啦。因為呢排咧，我都唔知係呢排。我諗呢幾年咧，大家開演唱會啦，第一啦數目好多啦，第二咧就係好多時都會揾嘉賓啦。揾嘉賓嗰一環咧，都係一個幾痛苦啦、幾棘手嘅事情嚟嘅。係。係咯，咁點啊，慧嫻你？對我嚟講咧，可能真係錫我咯，啲人。咁我就揾嘉賓對我嚟講就唔係太辛苦咯。係。因為我一出聲咧，佢大家都樂意相助咯。係。佢哋大家都喺度話，完全冇問題啊，完全配合啊！你話點啊點啊咁樣樣。你要我做乜嘢我就做乜嘢啦咁樣樣。係。咁啊，呢幾個錫我嘅人就包括咗李克勤啦。係。就阿校長啦。係。同埋阿學友啦。係。係啦。哦，偉勤。唔使我噶啦呢啲，點解唔使你啊？我哋呢啲喺台下打氣得噶啦。係，我一陣同我嗌交嘅就只會，咪好咯，而家嗌一場咁樣。係咯，幾好啊，咪係。然後喺台上面剃鬚咁啊。係，喂嗱，除咗咧頭先咧阿慧嫻提到嘅3個嘉賓之外，你仲會唔會繼續揾落去噶？我知道今日我知道咧有另外有一位咧，亦都相當之好，係又繼續錫我嘅。呢個就係鄭中基啦。係啦。Ronald。係啦。係，咦，全部都係男仔嚟噶吧？冇錯。點解唔揾女仔啊？因為咧，我驚人哋靚過我咯。係啊。嗱，咁合唱啊嘛可以。我驚人哋身材好過我咯，我驚人哋瘦過我咯。係。係咯。哇，仲瘦過你添啊！我好肥嘅，其實黃凱芹。係。係啊。我琴日見過你嘅喎，你即刻肥咗啊！我啱幾個鐘頭之內增肥成功嘛。係。佢係咪佢可能肥得嚟嗰啲唔覺嗰啲嘢？係啊。慧嫻俾我印象咧，好嬌小玲瓏啦，同埋當年俾我嘅印象咧就係又唔知由邊一剎那開始咧，佢已經擺脫咗嗰個小朋友個形象啊，小朋友即係梳幾條辮喺個帽仔度嗰啲咧，係突然之間咧變咗個都幾千變萬化嘅百變女人嘅形象，即係變開始係嘛？
唔知係咪嗰陣時開始？唔係嗰陣時開始，之後啲嘅。佢讀完書之後開始，讀完書之後咧我就大個啦。喂，唔係你傻女嗰個年代都幾成熟下㗎，嗰個形象。唔成熟㗎。係咩？但係你着到啲裙好飒㗎嘛。嗰陣時被逼嘅啫。被逼嘅。我翻到嚟之後，你覺得真係成熟咗好多啦。係啊，翻咗嚟之後成熟咗，成熟嗰啲啦。咁你今次呢個演唱會咧，仲會唔會有橙色嘅頭髮咧？唔會啦，今次係好真我嘅，即係好，但係唔係蓬頭垢面。係咩？真嘅你係蓬頭垢面嘅咩？係咯。係㗎。真得嚟，即係靚嗰個真我啦。咁因為今次我哋都係希望，因為我監製 Polly 咧，就希望以我最真嘅陳慧嫻去俾大家睇咯。咁所以就今次就唔會再有啲紗裙啊，或者係扮到好誇張嗰啲，係唔會再公主都係我係嚟噶嘛。咁但係咧就佢笑到咁喎，好誇張嗰啲咧就唔會有啦。咁就係我用幾個詞去形容咧，就係 modern、elegant。modern 高貴 and sophisticated， 複雜啊，細姑係啦，唔識嘅查字典都唔該。sophisticated 咯，即係都係modern 嘅型啲嘅衫咯。係啦，係嗱，暫定開2場啊嘛。係啊，4號同埋5號。喂，上次開演唱會幾時啊？陳慧嫻？1997年同呢個香港管弦樂團嘅。哇，6年前啦噃。係啊！嗱，因為咧，我哋一路都知啊，慧嫻咧係一個緊張大師，超級緊張大師。係啊！嗱，你錄唱片咧，我聽唱片公司朋友講，已經咧就係哇緊張咗好耐啦。死啦！今次演唱會，仲有咧，而家只係剩翻咧唔夠1個月嘅時間，仲緊張。我其實係好緊張噶。係咯。但係我發覺我唔知點解最近唔係太。即係呢個毛病好似醫好咗少少，因為我琴晚坑先上完電視，我喺後台度我唔係覺得好緊張咯。雖然我喺個台嗰度都係好緊張，黃凱芹睇到啊，俾黃凱芹睇到啊。係點樣啊？點緊張法啊？佢我都好緊張咯。係啊。但係其實但係已經我都好緊張啊，比以前好咗好多噶啦。我見到黃凱芹就特別緊張啦。係點解咧？因為佢着一件白色嘅線衫穿窿嘅咯。哇！個個都話嗰件線衫嗰件係 cotton，OK？你話係線衫嚟嘅？佢哋話啫嘛，你哋唔可以打情罵俏咯，你嗰啲唔得情罵俏啦。我唔會啊，俾得閒同佢打情罵俏。點啊？你關係？你係一個淑女形象嘅，唔該晒，真係，好開心嘅，真係咪話咧？喂，嗱，今次呢個演唱會啦，咁啊，你壓力大唔大啊？我麻麻地咯，我唔係好大嘅咋。係啊，我會好努力去做咯，我希望做好佢啦。係咯，平時你應該話係啊，好大壓力噶嘛。唔係啊，真係即係我盡量去做好佢啦。我壓力呢樣嘢真係唔好再搞啦。如果再搞，我真係瞓低㗎啦。所以我即係我會係有嗰種衝勁去做咯。咁但係我盡量去做好佢咯。咁就我盡量唔會俾自己有壓力。應該冇問題嘅。慧嫻都已經開過4次演唱會㗎啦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唔會係嗰種壓力，即係你哋唔好俾壓力我就得喎。如果你俾壓力我就好大壓力咯。記得咁準嘅你4次演唱會，我哋有傾偈嘅。OK， 嗱咁樣呢個時間聽下以下呢個宣傳聲帶先，翻嚟之後咧再問你啊嚇。3個男人2度復出，1個慧嫻。好似以前歐丁玉咁樣，就係一個真係好就得人嘅人嘅人俾我嘅男朋友俾我咯。咁但係經過第2個男朋友咧，佢就真係最磨滑咗我嗰啲稜角嘅一個人。我哋都只不過係識咗半年啫嘛，一定唔會咁快認定一個人。今晚12點，羅啟新、程振鵬向左扭向右扭，有陳慧嫻。其實所有嘢我哋已經注定咗同邊個人一齊咯。係啦，今晚咧慧嫻又會出現啦。係啊，有關呢方面你有冇嘢想問啊？黃凱芹今晚聽咪得咯。已經講晒。率先曝光，咁快講晒？喂，阿陳慧嫻，我淨係知道最近陳慧嫻同陳輝陽行得好埋。係，咦？但係佢走咗啦嘛？喂，慧嫻，喂，哦，揾緊你啊！而家有。係啊，想問下你咧，係咪做緊做緊唱片咧？同陳輝陽咧嘅接觸比較多係嘛？冇錯嘅。你對佢印象點啊？我對佢印象非常之好噶。呢句說話要笑嘅，點解？陳輝陽真係好噶。其實嗱，佢咧又有才華啦，你知我又最中意人有才華噶啦。咁佢又好人咯。咁佢又俾到我嗱，我好正經噶吓。佢又俾到我好多音樂上嘅靈感啦。佢又教到我好多嘢啦，教我嗱唱歌咧，你就唔好似以前咁樣咁大力去唱，你係唔需要噶。同埋咧，你
你嗰啲咬字咧唔好咁硬咧，一個個字好似朗誦咁，你係唔需要嘅。雖然我知道你以前攞朗誦冠軍，咁所以但係你係啊。但係咧，你係唔需要嘅。你咧唱歌咧，稍微拉過啲字咁樣樣咧，就會比較咧連啲咁樣去唱啦，就會合翻而家呢個時勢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又會俾好多唔同嘅歌俾我唱咯。今次好多我都未試過嘅唱過嘅歌啦，好似明日有明天，你自己都唔識得。明日有明天嘅歌種咯。咁又有第二啲啦，有 Bossa Nova 啦，有一啲新潮嘅小調嘅，以我所知道。跟住咧，我最緊要嘅就係有一種快歌，我唔知係叫做咩快歌嚟。但係個歌名我已經好中意啦，叫《柯德莉夏萍穿過的》，唔係柯德莉夏萍穿過的鞋。哦，好正，啱你着嘅噃，你又知唔啱？啱㗎，咪咯，柯德莉夏萍好高嘅。你又知你見過佢咩？你識佢咩？我真係以為柯德莉夏萍唔算好高嘅女星嚟嘅喎。唔係好高，但係都有5尺高㗎。因為睇電影，我真係覺得佢係比較嬌小玲瓏嗰啲嚟㗎嘛。我覺得佢係因為拍着嗰個係好高嗰啲男星，好高啲男星啫。我今次仲有一隻呢，我突然間講翻轉頭。你講一講。我仲有一啲歌咧，仲有一隻歌咧係好 jazz 嘅。係啦，咁呢啲我又係未唱過嘅。係咁我又覺得陳輝陽俾好多耐性俾我咯，因為咦，乜你要嫁俾佢嘅喎？咁樣你講到咁好，你要嫁俾佢嘅咯？我冇 no problem。哇，你講得咁出面嘅？咪係咯？乜嘢啫？你次次做唱片咧都中意啲監製嘅。做唱片啊，你講好。每一次都中意一個監製。呢個說話好似有冇啊？我咁多年都係嗰個監製嘅喎。以前嗰個咧？以前嗰個結婚啊嘛，唔關我事。唔係咯，但係你都係情投意合嘅。但係呢一個未結婚嘅，呢個陳監製未結婚嘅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啊好啊，不過陳監製似乎比較進度慢啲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前一排因為 SARS 呢個問題咧，咁樣我哋都會以為呢件事搞好耐啦，咁所以可能即係出唱片呢件事就會遲啲咯。咁但係點知佢突然間就冇乜即係好翻啦。咁所以我哋嗰個喺個預算上面係比較失去咗一啲預算嘅。咁所以我應該喺我演唱會之前呢，我應該係錄唔切成隻碟噶啦。係啊，我而家錄咗一半咋。咁我而家申請緊呢，入紙申請就係錄完咪呢個開完演唱會先錄埋嗰一半咯。係啊。而家做歌手咁噶啦，要入紙申請。係咯，咁多人驚嘅係咯。好啦，嘛7月4號、5號啊嘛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幾時開始賣飛咧？係咪明天啊？明天係啦，咁啊喺呢個城市電腦售票網啦。係啦。好，各位咧支持慧嫻嘅 fans 咧，密切留意，同埋咧聽日咧去支持佢咯噃。係啦。咁啊預祝你嘅演唱會成功啦。係啊，希望見到大家。好 ，OK，拜拜。Thank you，慧嫻，拜拜。拜拜。